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係超中意打麻雀嘅圓圓。咁今日更新嘅呢係30、100張嘅白板變啊！呢個係琴日打嘅新鮮素材。琴日有盤天胡，仲要連住2盤正張嘅，仲大碼，我居然冇錄落嚟。我一直都以為我錄咗落嚟嘅。然後琴日返屋企睇素材嘅陣時，發現冇電，佢停咗，黐死我啦！咁有男我冇得拍咯，有男我就冇得拍啊嘛。好嘅，摸個白板啊，叫胡啦，叫6、9索同埋4、7筒。哎呀，多謝上家即叫即食，位9分。好嘅，呢個係連莊嘅第2鋪啊！睇下呢盤牌先，起手冇白板，好咯。不過啲牌好整齊嘅，仲有一揀8筒嘅槓添。等碰咯，碰多隻就可以叫胡啦。我碰啊，叫胡啦，叫胡啦，叫個正張嘅卡窿2筒。都係多謝上家，位12分。再嚟睇第3鋪牌先，呢個就唔係連住噶啦。呢度唔記得上家去咗做乜嘢啦，反正我哋都喺度等緊佢返嚟。好啊，終於都等到上家執完牌啦。摸對紅種，又多對眼。而家其實等碰一個都可以叫胡啦。碰啊，叫胡啦，叫胡啦，再碰，碰完拖牌先，叫偏張3筒同埋拖6索嘅。咁你聽唔得㗎嘛？真係啊，聽唔得嘅聲音係嘛？7索我都碰啊，反正咁早，9張落地，等過3關啊！咁可以用都唔打，打1索落佢都有咁點咧？好啊，安全啊，安全，位11分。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我哋聽日見，拜拜。